我哋而家係做咗一個豐時丸啊！呢個咧，我哋係頭髮咧係層次流行咧係更加向前嘅。所以我哋持住嗰啲樹條嘅時候咧，個荔枝光影嘅時候咧，我啲樹葉都係越行前，又可以行側邊啊！你持住嘅時候咧，你做 Q 嘅時候咧，都係要分化佢嗰個髮型啊去走。好，我哋前面咧，我哋嘅客咧係依靠咧前面係。好似有啲音咧係向前嘅，齊齊地嘅，所以我哋前面做出嚟嗰啲光影咧，你睇上去咧好似又有，好似又冇，千萬唔可以係好大幅㗎嚇。呢啲咧嚇又有少少俾你睇但係好似睇上去咧好似又冇喎咁樣嘅感覺。呢啲就係我哋覺得成功嘅地方啦唔係千篇一律每一個客到嘅水上面咧係都係唔一樣。同樣係短頭髮，我哋可能做出嚟都唔同㗎中唔中意？中意。多謝晒，睇下好靚啊！呢啲咧係大頭髮生出嚟，真係可以慳到4到6個月㗎你係生得快咧，都係中間最多係補染下髮根就可以啦。仲有我嗰啲人真係越甩越好睇，越拉越好睇非常完美